喂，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啊，但係我又唔知點形容。你試下啦。好簡單，你明唔明啊？冇咁多搞作，又唔使一直喺度估，需要嗰陣嘅 communication 就好清晰添。佢就喺度，佢令我覺得我好似知道我自己喺度做緊啲乜咁。你都知呢一種感覺，我知。我仲感覺係好似為我呢一種人整咁。我去到邊，佢都喺度等我。佢點樣？簡潔、簡單，冇用力過頭。喂，仲有啲藍藍地添。等等，咩啊？佢係咪隨時都喺度？唔理幾時幾點都一樣。係喎，就係咁咯。喂，你點會？然後一大堆嘢同時喺度發生，但係你都唔覺得有壓力。係喎。然後一搞掂之後，你第一反應就係我之前喺度等緊咩啊？喂，海，我哋好似講緊同一樣嘢喎。我覺得有可能喎。我喺一秒覺得我哋真係講緊同一樣嘢喎。本來就係啦，用咗幾耐啊你？俾你來。好嘢。